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分享嘅係叻仔由細食到大，香噴噴又滑口，餸飯絕對一流，就連隔離屋都會聞到嘅叻仔牌爆香炆雞翼。要製作美味嘅雞翼，首先梗係要買一包有質素嘅雞翼啦。今次用呢一包就係出自歐洲波蘭，無添加激素、不含抗生素嘅雞翼啦。好處就梗係安全一啲，比一啲平價雞翼質素真係差好遠㗎。無論講緊嘅係顏色、尺寸、雪味，又或者係含雞毛量呢，都會相對優質好多㗎。咁試過呢，你就會知道差幾遠啦。逢係用上急凍雞翼咧，大家都可以放心啊，因為都一定係有雪味噶啦。只不過相差在係濃定係淡味嘅啫，所以我哋就要開定一盤薄薄嘅鹽水，鹽嘅分量大概落3-4茶羹左右啦，千祈唔好落1茶羹啊，因為落1茶羹咧就真係實在太過薄，冇鹹味就做唔到薄鹽水噶啦。咁浸佢一陣先，目的咧除咗可以幫啲雞翼解凍之外，鹽水仲有殺菌同埋去雪味嘅功效㗎。隻雞翼睇落去都差唔多樣，白白淨、脹卜卜又冇毛，就算係好嘅雞翼啦。趁住解凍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準備埋5色濕香料頭啦。青葱我哋要將佢切段，分成青葱同埋葱白。而葱白呢一邊呢，我哋就要輕輕拍一拍鬆佢，等佢容易啲出味。老薑我哋準備翻1件，今次咧都會用多啲㗎。同埋我哋切薑嘅時候咧，記得一定要連皮切，因為有皮嘅薑咧，味道係會更加濃同埋更加香㗎。乾葱頭3粒，咁我呢一隻咧就係屬於大粒嗰一啲嚟㗎。咁如果你買嘅係細粒嗰一隻咧，就要用夠4粒先至夠力量啦。之後就將佢一開成4，咁就會容易啲出味，又唔會話散收收咁，食起上嚟都夾得到啊嘛。最後準備埋火蒜頭半個，冇嘅話用白蒜頭都得嘅。最緊要咧就唔好用罐頭嘅蒜蓉就可以啦，因為味道咧實在差太遠。之後咧就將啲蒜粒一開成3份，就唔需要話拍鬆晒啲蒜頭，因為切嘅話我哋就可以食得翻呢啲蒜粒啦。話咁快，5色料頭咧就準備好晒啦，我哋去睇翻啲雞翼先。我哋要檢查下啲雞翼，睇下雞翼嘅中間位置咧都係咪已經變到軟身。因為如果佢未解凍完成，我哋就去醃佢嘅話咧，咁啲雞翼咧就入唔到味，同埋咧就會有啲雪味啦。之後咧就落翻幾殼鹽落去，散一散啲雞翼。再將啲雞翼逐隻咧由內至外咁去撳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撳到啲血水都清走埋佢。到最後咧都要檢查多一次，睇下雞皮上面有冇啲黃色嘅依附物。咁我哋輕輕去刮一刮佢咧，都可以刮走佢㗎。同埋啦，最緊要咧就係開得光猛啲嘅燈光，因為仲有啲細毛毛仔，可以嘅話咧就掹走埋佢啦。咁你要做得好嘅嘢，就真係要俾多些少心機啦。好啦，咁雞翼嘅解凍同埋清潔處理咧都完成好晒之後，就將佢所有嘅水分咧都印乾晒水。咁用毛巾咧真係一啲都唔夠乾身㗎，咁所以咧就要用多次廚房紙，將佢所有水分都要印乾晒水。咁個感覺咧，印乾晒水嘅雞皮咧都會相當之絕手㗎，咁樣咧就為之合格啦。到咗醃雞翼嘅時候，我哋就先落胡椒粉。咁胡椒粉咧可以俾翻多些少，因為雪藏嘅雞翼咧最忌就係雪味啊嘛，所以俾多啲無妨嘅。之後咧就落翻1個杯嘅煮酒啦，又係可以驅味同埋會提香。鹽咧我哋就落半個茶羹就 OK 噶啦，咁啊寧願唔好咁鹹。最後咧就加多少少嘅頭抽啦，頭抽好緊要啊！咁就千祈咧就唔好買咁鹹嘅頭抽。咁呢度咧大概係3個茶羹到就 OK 噶啦。咁攪勻佢就 OK 噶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就唔需要話落生粉水，又或者係落糖，因為咧一陣個汁咧就足夠令到佢入味同埋變滑噶啦。
咁醃嘅時間呢，真係好重要，因為雞翼都比較係厚身，比較難入味噶。咁醃嘅時間啦，最少都要1個鐘。咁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不妨醃夠半日都無妨。到咗賣爐嘅時候啦，又係開翻靚隻鑊啦。咁啊，最緊要鑊要夠熱，油要夠多，咁就 OK 噶啦。同埋最好就啷一啷隻鑊啦，因為咧雞翼都會比較上係容易啲黐底噶。咁我哋就俾多些少油唔緊要噶，因為我哋啲料頭咧都比較多，都會索咗部分嘅油嘅。咁除咗青葱同葱白都唔敢落去咧，其他呢啲紅葱頭啊、蒜頭啊、薑片咧都可以抌晒落去爆香佢噶啦。咁我哋爆嘅時候咧就唔需要話爆到佢有少少焦嘅，爆到佢香啦，即係夠香開始變黃咧，已經可以加埋啲雞翼落去噶啦。落晒啲雞翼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兜佢噶啦。咁點解唔使話靜止有得佢煎下先呢？咁其實我哋都係煎下停下咁，目的咧唔係要煎香啲雞翼，煎到佢上色啊。咁目的咧就係令到啲雞翼咧啲水分咧都揮發咗佢，令到啲雞嘅汁咧都會鎖死喺裏邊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不斷喺度兜下停下嘅時間咧，就大概係3分鐘左右啦。咁就抽乾晒啲雞翼水就 OK。咁同埋咧呢個過程咧，可以啲雞翼都會索到啲薑蒜味咧，都會特別香噶。好啦，煎乾晒啲雞翼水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就落翻滾水入去燜佢咯。咁呢度我量過咧就500毫升嘅滾水。如果你唔想量佢嘅話，可以攞平啲雞翼冚個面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再高級啲、夠味啲嘅，你落雞湯都冇問題噶。咁最緊要個水量就係攞平晒喺啲雞翼度啦。之後咧就可以冚蓋，用翻個細火嚟燜10分鐘先。咁點解要用細火呢？因為如果你一開始用大火呢，就會扯到啲水乾晒，隨時就會燶底。另一樣嘢咧，用大火嚟燜雞翼，啲雞翼咧就會好鞋啦。10分鐘之後，開嚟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嘅變化先。哇！嗱，靚唔靚先？開始有啲淺啡色啦，係咪？咁水量咧仲有好多水喎，點搞啊？水汪汪咁係咪啊？嗱，仲有一半水左右啦。咁另外啲雞翼就收縮咗啦，個色咧就叫做淺少少啦，咁就啱噶啦。呢個狀態我哋就係要追求呢一個狀態，因為我哋仲要推多個芡包喺面頭啊嘛。咁呢啲雞翼醃咗咧就一定夠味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咁我哋落翻頭抽啦，咁呢度咧就大概有4個茶羹嘅頭抽。糖咧我就稱翻個份量俾大家睇，呢度咧就有3茶羹糖啊，咁個味道咧就會厚身啲。咁就為咗避免啲糖黐底咧，即刻咧我哋就好兜一兜勻啲糖啊，咁樣先啦。到最後咧就打埋個芡，就落埋生粉水啦。咁生粉水嘅比例好緊要，我哋寧願加一個淺，即係薄身啲嘅生粉水落去埋佢，因為我哋仲要煮多5分鐘，等佢面味同埋個底味都可以合埋一齊噶。咁個比例咧就係1茶羹嘅生粉對翻半碗嘅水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就寧願稀都好過澀咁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放埋啲葱白啦，咁落去。咁我哋就校翻住呢一個細火，冚蓋，由得佢燜多5分鐘。又5分鐘咯，開嚟睇下乜嘢變化先。嗱，開出嚟顏色深咗好多，啲水咧亦都會有翻咁上下，又唔會話少晒。但係咧佢都仲係會偏向結身嘅。咁呢一個汁咧就啱啱好就可以用嚟送飯啦。另一樣嘢，見到啲雞翼咧都仲係脹卜卜嘅，咁就啱噶啦。因為咧你起碼燜雞翼，燜完10分鐘，再補多5分鐘嘅話咧，先至夠滑嘅。咁期間咧記得一定係保持住一個中細火啦，千祈咧就唔好用一個大火，咁就掂晒噶啦。嗱，撈出嚟個色，大家覺得夠唔夠色先？如果你覺得佢夠色嘅，咪乜都唔好加咯。咁如果你覺得想去再靚啲喎，隻色深色啲、實淨啲嘅，又未必一定要加老抽。我哋可以加翻少少嘅煲仔飯豉油落去，因為佢已經有老抽嘅成分，同埋咧有少少嘅甜味，咁個味道咧就會更加上係厚身啦。嗱，一撈少少落去，個色咧都會深好多，好好味，好滑噶啦。
到收尾呢，就落埋呢啲青葱段落去啦，咁就好靚仔噶啦。咁睇個顏色嚟講呢，真係非常之咁似蠔油炆雞翼，係咪？但係大家都見到啦，需唔需要落蠔油呢？其實就唔需要落蠔油嘅，因為蠔油只不過係多咗蠔嘅味道，就會鮮啲啫。我哋有煲仔飯豉油啊，有雞翼嘅味道啊，又有啲薑葱啲香料呢，足夠，即係隨時好味過蠔油雞翼噶啦。咁啲芡汁呢，大家望到啦，嗱啱啱好噶，咁所以就記得一定要用一個薄身啲嘅生粉水嚟埋，就可以做到呢一個送到飯有啲汁，同埋有非常之咁香嘅叻仔牌雞翼噶啦。係咪色香味俱全呢？我哋再睇多次一個芡汁啦。咁做出嚟嘅芡汁就係咁咯。係咪不稀不潔啱啱好呢？所以記得一定要用薄薄嘅生粉水，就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同埋我哋炆嘅時候呢，成個過程都係用一個中細火，千祈咧就唔好用大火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啲雞翼呢就會鞋口噶啦。咁你見佢唔會話搞到隻雞翼好乾身嘅，都仲係脹卜卜嘅，咁就啱晒啦。咁今集呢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今集嘅炆雞翼食譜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拜拜啦！